點樣可以快人一步搶先預備定你嘅第二次呈分試，令到你喺2027年自行選考階段有更大嘅優勢呢？咁呢個就取決於你2026年今年7月8月嘅呢個暑假啦。咁有啲家長呢揾郭 Sir 問喎，郭 Sir 每一年呢，你唔係話有啲南區嘅名額呢，可以做一啲免費嘅諮詢幫下大家手，回饋下南區嘅觀眾同埋家長嘅咩？我提提大家，今個禮拜六我哋有升中嘅講座啦，下個禮拜4嘅夜晚呢，就會係1對1 10個真實個案啦。呢個係競爭情況啦，哇！最激烈啦，南區有49個英中學額。另外啦，仲有就係啲比較低班嘅同學啦，你記住啦，程一真係嚟緊㗎啦，同埋嚟緊我哋暑假呢，都會有一啲新嘅安排去俾大家去參加下啦。如果有需要嘅都係啦，呢個 QR code 了解多啲。大家好，我係郭 Sir，搞緊統一派位嘅各位呢，究竟而家進度如何呢？有啲家長呢揾郭 Sir 問喎，郭 Sir 每一年呢，你唔係話有啲南區嘅名額呢，可以做一啲免費嘅諮詢幫下大家手，回饋下南區嘅觀眾同埋家長嘅咩？的而且確呢係有嘅，同埋呢已經有家長預約咗啦。因為郭 Sir 今年呢條片出遲咗啊，咁希望呢即係呢個 QR code 可以幫到大家手啦，同埋記得啦，睇到呢個位置呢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， 撳埋隔離鐘因為有啲咩新嘅片新嘅優惠新嘅幫到大家手嘅嘢呢，都可以呢即時可以知道我提提大家，今個禮拜六我哋有升中嘅講座啦，下個禮拜4嘅夜晚呢，就會係1對1 10個真實個案咁希望呢啲嘢全部都可以幫到大家手，喺升中嘅路途上呢，唔使太孤獨唔使太彷徨啦。呢一個我哋南區福利究竟係點做呢？點解淨係做南區呢？咁當然啦，有原因啦，郭 Sir 因為係我哋個基地啦，我哋嘅起始點啦都喺南區啦，希望呢即係回饋翻南區嘅居民啦、學生啦，咁無論你係住南區或者你係讀緊喺南區學校呢，咁都可以揾郭 Sir 啦。咁但係名額真係有限啦，咁仲要去揾郭 Sir 嘅話呢，盡快啦。咁同埋點解南區呢？我哋睇一睇啲數據呢就知㗎啦。望一望咯，呢個呢來自 HK01啦。每一次我哋都係睇 HK01啦，即係佢有好多嘢可以睇㗎嘛，係咪？呢個係競爭情況啦，哇！最激烈啦，南區有49個英中學額。如果只係計本區呢，只有嘉諾撒聖心書院呢係英中嚟嘅啫，咁即係話男同學基本上喺本區呢係唔會獲得任何英中學額嘅。咁但係舊年即係剛剛2025年升中一嘅同學呢，咁郭 Sir都有幾位同學來自南區嘅小學呢，都入到英中，當然係非常理想啦。咁同埋另外呢，大家要留意啦，咁亦都有部分嘅小學呢有聯繫學位嘅，特別係官立學校啦。咁呢個你都要留意一下啦。官立學校可能有佢哋嘅優勢。咁如果你即將係升小5嘅，又有啲諗法嘅，呢啲 QR code 嘢呢，就唔好錯過啦。揾郭 Sir 了解一下，問一問都好啊。咁所以南區19.73人爭一個學位。但係實際上唔係19.73啦，因為如果我哋只係計 Band 1嘅同學會同你競爭英中學額嘅話呢，咁呢個數字遠遠低過967㗎啦。咁因為如果佢計本區967，我哋當啦 Band 1、Band 2同 Band 3呢，都係各自佔有1/3嘅話，咁都係得300零人啦。咁同埋理論上Band 1嘅人係咪會走得多啲？Band 3嘅人係走得少啲呢？自行階段。咁所以相對地會唔會少咗人呢？咁競爭可能真係冇咁大都未定嘅。呢個大家就留意一下啦。所以如果大家落到下面呢啲3、4、1點幾呢啲呢，基本上呢都實食冇黐牙咁滯㗎啦。所以唔需要太擔心諗太多嘅嘢㗎啦。呢個就非常之簡單，非常之輕鬆。所以郭 Sir 都覺得係嚟到今年人口又少咗啦，就學位又冇特別去減少啦，加上呢，有啲學校喺某啲區份啦，今年好似有5間學校呢係加班嘅，即係由4班變5班。咁呢個都會係對於今年升中嘅同學嚟講呢，都係一個喜訊或者優勢呢。咁令到你入去呢幾間心儀嘅中學嘅機會呢，相對地一定係增加咗㗎。點解一定增加咗呢？咁你位多咗人能夠獲得取錄，咁就會更加好啦。咁但係琴晚呢，都收到個喜訊即係啲同學過往係上我哋啲面試班等等嘅嘢呢，咁獲得取錄幾間嘅直資學校取錄咁我都非常非常恭喜佢。即係奈何自行選考階段呢，佢就未有一個 offer 啦，叫做咁都有少少失望。咁但係點都好，喺呢個階段呢，已經獲取錄呢，其實都係一個
非常開心嘅事情嚟㗎啦。咁另外啦，仲有就係啲比較低班嘅同學啦，你記住啦，程一真係嚟緊㗎啦，同埋嚟緊我哋暑假呢，都會有一啲新嘅安排去俾大家去參加下啦。如果有需要嘅都係啦，呢個 QR code 了解多啲，諗一諗先。計劃好你個暑假，咁啊新嘅學年呢，唔需要太過擔憂啦。咁而如果你而家係小五啦，完成咗程一啦，究竟暑假你係咪真係積極要準備你嘅程二呢？咁呢個都係非常值得要諗下嘅，因為好多學校啊，10月中左右啦，或者11月頭啦，已經考第二次呈分試啦。咁個零兩個月嘅時間夠唔夠你去學新嘢？再加埋要溫習呢，咁郭 Sir 個人就覺得就可能真係唔係好夠啦。咁暑假會唔會未雨綢繆準備定呢？呢個就係你嘅選擇啦。點樣可以快人一步，搶先預備定你嘅第二次呈分試，令到你喺2027年自行選校階段呢，有更大嘅優勢呢？咁呢個就取決於你2026年今年7月8月嘅呢個暑假啦。有啲咩問題，即管揾郭 Sir 了解多少少，大家去分享一下，好唔好？咁郭 Sir 分享今日去到啦，希望大家踴躍支持，拜拜。